我自己湊過，佢屋企人根本上冇湊過佢嘅。咁我話咁你將彤彤俾佢，我話咁點樣可以咁樣噶？我話始終佢都係我親生骨肉，係咪先？仲要超級市場我日捱夜捱，我付咗我即係俾咗咁多心機落去，我點會可能俾佢咧？咁佢今日嘅下場係佢自己揀噶嘛？佢自己如果當初唔喐手嘅時候，咁就唔會發生咁嘅事，我哋就唔會真係離婚啦，係咪先？咁有佢咁樣做嘢嘅咩？咁所以我根本上同呢個人係溝通唔到，你明唔明白啊？杏如姐姐，咁你咁樣即係佢坐咗3年，然後個奶奶個間超市係你奶奶個，咁佢全部俾過你，佢唔理啦。咁佢哋先係董事長喎。咁即係當時老爺奶奶係身體唔舒服啊嘛，佢根本上老人家理唔到呢啲超級市場嘅嘢，同埋又要捱緊底嘢，咁樣又要搬貨，又要去嗰啲上貨嗰啲，佢哋根本上咁佢都有知道權嘅，佢冇理由不聞不問嘅咁多年。咁呢間超市係我前夫噶嘛，知啊，佢冇理由不聞不問噶嘛，係佢屋企嘅係家業嚟噶嘛，係咪？咁係佢家業，咁佢諗住可能真係俾咗個孫女啊嘛，俾咗個孫女，咁佢都有權過噶，咁佢冇錢使噶。咁我每個月有俾錢佢噶嘛，有俾錢佢，有俾家用佢噶嘛。咁佢雖然佢個仔，我同佢分開咗啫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問題我都有俾錢佢，咁如果唔係個兩老點生活啊？係啊，所以就係佢點樣咧？雖然係俾個孫女，但係佢都要留，咁佢都要乜嘢噶？要攞翻你每個月，佢有冇傾講俾翻幾多？攞翻幾多？你每個月俾幾多佢啊？我每個月係有俾錢佢阿爸阿媽，但問題而家唔係咁樣，而家佢要我成間超級市場俾晒佢，因為我已經將呢間超級市場變咗連鎖店，你明唔明白啊？連鎖連咗幾多店啊？幾多間啊？4、5間咯，而家。哦，4、5間，咁你咪俾一間佢咯。畢竟係人哋嘅基業，係人哋嘅家業。咁但係問題佢而家唔係話俾一間佢咁簡單，佢要全部都俾翻晒佢。佢就話因為我今時今日點解做到呢個連鎖店，係因為當時佢俾咗一間細嘅超級市場我去打理，你明白啊？所以又有啲道理啦。咁你咪俾翻一間總店佢咯，其他啲你咪攞。佢而家要全部收翻晒啊！咁你咪同佢傾咯。我就同佢傾唔到啊！根本上呢啲人即係家暴嘅男，佢點可以同你傾到？傾到我就唔使。咁你老爺奶奶俾呢間超市你個時候有冇你個名噶？個超市有我個名啊！當時就係佢已經轉晒所有嘢俾我啊嘛。有你個名，咁你咪扭佢點樣唔同佢傾？佢咪去某院傾咯。你使咩勞氣咧？咁問題佢而家出翻嚟，佢就咬住我呢個唔放，佢日日嚟騷擾我。日日嚟騷起你咪郵至報369拉翻佢入去咯。咁我咁諗住，即係始終有個女喺度牽連嘅話，我唔想搞到咁。咁你當年有個大住個肚，你個女都未生，你都捉咗佢入去啦？丟嗱聲，依家出咗嚟，咁你報多一次又何妨咧？你驚你做唔出啊？影響你嘅生活喎。所以我咪就係我搞唔掂，所以上嚟揾你咯。因為你出晒名，你可以幫人哋去係咪溝通到呢啲咁嘅情況啊嘛？可以。其實呢，我都溝通唔到嘅，最好呢就揾369係最好。而家佢369，佢又唔係話咩問題，佢又唔係話打傷人，佢而家呢個咁嘅事情係即係夫妻之間嘅拗撬，係咪先？咁你係本身係主播正能量嘅主播，咁你平時都幫咗咁多人，咁你唔單止幫埋我呢一次啦，杏如姐姐。咁你單你一方面，單你一方面講，我都唔知點同你講喎。佢有冇上嚟啊？如果叫埋佢上嚟噶？有啊，我今日約咗佢，所以我先上嚟同你傾咗先，跟住我同你傾完之後，我就叫佢上嚟噶啦，我約咗佢噶啦。其實，因為我覺得呢啲事一定有個中間人先可以解決得到。我同佢講，根本上我一講就同佢嘈交，係咪先？咁起碼你有個中間人喺度，佢會聽啊嘛。點樣都會即係聽下人哋
其他人講嘢啊嘛，係咪先？我講嘢可能我講嘢難聽，佢唔中意聽啫。咁你係有中間人，你都要約到佢上嚟噶，靠你一面之詞，我哋點同你講啊？係啊，我而家叫佢上嚟啦。叫佢上嚟，我依家唔見喎。係啊，一面之詞，聽你聽唔到咁多噶喎。咁肯定啦，咁所有成件事肯定要聽噶啦，即係要聽晒全部先知噶啦。嗯，咁你當年同佢離咗婚，攞埋證噶啦？當時佢係喺入面簽咗嘅，咁其實係攞咗噶啦，即係佢簽完之後出嚟嘅，即係嗰個律咩師就俾咗嗰個係已經攞咗噶啦。啊，咁啊，然後你就依家未見有人喎。係啊，我要聽埋你個前夫，睇下佢到底係點樣嘅。即係好多人都話自己啱嘅，有啲死都拗翻生嘅。你三年之內你有冇再婚啊？冇啊，邊得閒再婚啦？我已經忙到踢晒腳咁樣湊住阿女，又要搵錢。佢冇再婚啊，冇再婚。咁啊，然後你就冇見到佢連喎。大家有冇見到有人連咪啊？哦，有一個啦，晚上好啊，唔係呢個東城廣告，唔係呢個，唔係呢個係嘛？呢個啊？你冇東城廣告啊？係咪呢個？呢個係咪你老公啊？呢個係咪你前夫啊？唔係啊。唔係。屌，行爺咁樣講咧，我覺得佢呢個女士咧係點解比較霸道噶？啊，之前係應該我聽個內容啊，可能我為佢入去坐嘅，跟住出來肯定揾翻佢噶。所以就聽佢一面之詞，我哋都唔知點分析啦。所以你又連上嚟，我以為你係佢嘅前夫，我屌嗱聲，我想屌，我想屌柒你噶咯，搵個男人你又上咗嚟，冇事，唔係你係嘛？唔係，好在唔係你啫，唔係你。係啊，佢話嗰個劉欣我前妻啊，而家我話我即係話咧。喂，呢個把聲係咪好熟啊？好似嗰個我哋嗰個嗰個湛江嗰個邊個閪佬啊？呢個有冇人記得湛江邊個閪佬把聲啊？我是成日上咪嗰個閪佬啊！湛江係啊，有冇人知湛江呢個咩名啊？嗰時成日啊，同埋 Sam